就上去了嘛，脚尖头。去大一街。大一街。2杯10蚊可以排隊啦啲人，第一日就買1送1嘅，可以試。好似上次嗰個便當都係啦，買1送1，跟住咪執咗笠。3個月唔夠都執咗笠。呢個食可以把這個後一點。在椅子那邊，椅子右邊，椅子右邊，椅子旁邊。小心啊！唔好夾死阿 Q。我那邊別動。Q 行過嚟。在座椅坐。看到了。係。OK 啊。長啊隻腳。咁我就可以褪翻前少少，因為頂頭啊啫。係。OK。呢度先。嗰度係咪有得坐低食啲嘢㗎？有，個餐廳好靚添啊！而家我哋去嗰度食嘢啦，定話去飲咖啡先？肚餓啊！我都肚餓，5點半。佢要差唔多6點先去。5點53分。我哋直頭喺嗰度飲咗西里咖啡先，因為直頭喺嗰度落車，然後先過對面食飯。夜晚，好嘛？攞個箱就知道啦。我落樓下佢已經。睇個窿。係啊。攞個箱，如果唔係原來攞啲真人，攞啲人。你開始驚地我㗎，你應該。邊個？就係。點解啊？影相係咁影。你頭先？係啊。哦。冇來冇去。你點冇佢啊？係咁影，呢度影，嗰度影。你捉住佢影啊？係啊，佢唔耐煩。你都唔同佢抹下啲眼淚。嗰次唔耐煩。我哋平時可以搭呢個㗎，你搭呢個輕軌、單軌。我哋翻嚟嘅時候就搭單軌。我未搭過啊。係啊，我都係之前開始搭，好方便啊！喺嗰度就係嗰度上車。喺呢度落車咯。安全帶。呢度啦。安全帶。救你一命。我次次咁講你先肯帶。睇你個西瓜肚啊！係啊，一定要攔下嘅。咪咯。安全要緊啊！你近都算啦，你醫院遠啲㗎嘛，大佬。唔係啊！你唔係話防咩？你防人哋啊！係啊，一搭車啊好似我老死有個去帶佢阿媽又一城，唔知買嘢定食嘢辦年貨，佢冇攬安全帶啊！佢阿媽有攬，但係人哋隔離有架法拉利撞過去嘅的士度，跟住佢阿媽要入院照一照個腦咧，咁想話 claim 保險啊，要寫 report 嗰啲咧，搞到好麻煩。即係雖然佢阿媽應該冇乜嘢嘅，佢阿媽係冇嘢嘅，但係佢想循例照一照條尾龍骨同埋個腦。咁但係因為
的士裏邊有車 cam 啊。邊個冇攬安全帶先？我老細啊。咁點啊？唔係你老細照啊，你佢媽啊？佢哋如果要咁樣咧，要落保啊，成嗰啲要落案嘅話咧，驚人哋的士，驚佢的士要加條片出嚟。咁就對佢都好不利。就係咁解啦。咁即係點啊？唔知跟住點咯，我冇再追問。呢個就係懲戒一定要攬安全帶，有時因為你唔攬，你防唔到人哋，跟住有時有 cam 就冇得 cam，因為你冇帶安全帶。係啦，自己都有問題。即係好似有時我做中間咁樣，我前面個 passenger，哇！一落咗個跑道，佢解開安全帶，佢諗住慢慢流落去閘口咧。哇！第時一剎一冚嚇。跟住我同佢講話唔係你扣翻安全帶。我話因為你睇唔到出邊個環境，你唔會知其他飛機嘅狀況。咩？一揼啊，好勁啊！嗰個剎嗰個力。咁佢又明啦，咁啊嗱翻。我話你要防人哋啊，唔係防自己。係咯，自己又冇嘢，有時啲意外就係意外。即係驚人哋嘅飛機鏟過嚟我哋架飛機度啊嘛。我好習慣上車即刻安全帶，喺香港慣咗嘛。台灣佢哋都理解。解嘅，一講到呢啲咧，咁即係有時你講嘅有道理，佢哋就會乖乖地又做㗎。有時佢哋唔明啦。即係有時我掛喺條頸，如果你話手機嗰啲，我又有得佢啦。但係你個包仔，我話你除一除出嚟擺喺前面個 pocket 啦，又咪擺唔落，死攬住做乜？我話你有時你一有氣流挫一挫，你條頸就傷㗎啦，嗰條帶。一講佢哋又明咯，你唔講咧，你自己去做咧，佢唔會做㗎，你轉個頭又咩？佢唔知道嗰個安全性。有飲水啊？有，我會食包住包俾飲水。台灣啲巴士真係好鬼核突。穩打。全部都係本地裝嵌咧，設計真係。幾廿年冇改啊！仲衰過大陸嗰啲嘢真係，大陸嗰啲夠核突㗎啦已經。邊度都仲核突。即係佢哋買嗰啲底盤翻嚟咧，淨係喺本地揾嗰啲本地商攞嚟做設計、做裝嵌嗰個殼啊，嗰啲殼好核突啊！冇 design 啊！冇 design 啊！幾廿年仔。算啦，佢出去都冇得唔到。個心撈撈攣啊！哎呀！如果咁，你下次唔好買呢啲平價機嚟。真係費事咯，心撈撈攣啊！咁平，去日本就話啫。正常嚟講應該係要預多一日走賺嘅。係咁係，但係你冇假期。如果夜機就好啲。唔係聽日都冇機，根本係啊！聽日冇機嘅係嘛？唔係啊！如果你星期同埋聽日本身都爆啊！唔係，如果你星期四飛夜晚就好啲。
冇咁講。係啊。原來咧，點解咧有啲機場成日話危險啊，或者係喺日本嗰啲地方嗰啲騎樓咁勁咧，係同山有關嘅。係啊。山脈嗰啲導致啲風向。山風效應啊，係啊。有啲咩側風啊、斜風啊咁樣啊。係啊。台灣都有啲部分有喎。唔知咩側風啊？喺台灣有個神山。台中咯。台中原來係軍民兩用機場嚟㗎。台中啊？清泉崗啊嘛。因為剛啱咧出咗 notice 好搞笑，大陸咧係咪有個地方叫義烏嘅？係啊。嗰個批發商啊，嗰個地方。台灣好多人過去買貨㗎。而家咧，我哋開辦咗條新嘅航線咧，5月係啦，嚟緊將會啟用咧，就係義烏新嘅航線咧，出咗 notice 咧，起飛降落同埋流緊嘅時候，成架機所有窗口都要關窗，即係閂嗰啲遮光罩，即係啲窗口閂晒佢，因為佢係軍事機場。咁你知啲國內人幾咁聽話㗎啦。而家咩好玩啊？冇嘢玩㗎，純粹係方便嗰啲買家㗎咋。係啊，幾年前我哋有個俾佢幫你買銀包嗰個，佢咪話帶我去義烏，佢都喺嗰度入貨。都唔知點解我哋公司成日開埋晒啲路線，奇奇怪怪，去埋呢啲地方。賺生意啊嘛！即係去啲其他航空公司係唔會飛嘅地方咯，真係。呢個咩地方嚟㗎？義烏喺邊度嚟㗎？義烏係咩區啊？我都唔知啊，湖北啊？我都唔知。好似唔係。我成日聽咯。即係有時啲展覽會咧，好多啲廠家都喺義烏咯。係啊。特別係做玩具嗰啲咯。但係我哋公司咧，成日去埋啲機場咧，就係呢啲山卡拉，浙江係啊，浙江山卡拉，即係人哋唔會飛嘅地方，佢又飛咯。金華市啊。因為我哋其實冇乜大陸線嘅，淨得一條寧波嘅啫嘛。但係而家話有北京同埋有義烏。北京啊，大機場啊，勁啊！原來義烏係浙江省綜合實力第2大城市喎。但係佢個機場係軍用機場嚟喎，唔係民用機場嚟喎。武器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就要求我哋啲飛機咧要閂晒啲窗。係咪即係唔想俾佢睇到出面？驚機艙裏邊嘅燈光影響出邊嘅視線。跟住我哋啲同事喺度話，咁如果佢哋唔聽話點啊？死刑！槍斃！嚇佢一成啊！唔可以落機啊！呢個軍用機場，如果你哋咧有唔聽話嘅話咧，開咗窗咧，我就會將你押解去呢個軍部。軍法處理。將會當你係軍事法庭。將你疑犯處理。係啊，真係嚇鬼佢哋，笑到我真係。當你豆腐啊！算啦，我將來見到呢啲路線我都 swap 走佢咯，我唔會飛大陸。唔好搞我。你而家唔可以啊，係咪啊？頭幾個月唔可以咯，捱埋下個月就得㗎啦。飛大陸啊？暫時都，其實佢都唔會叫我飛㗎啦。點解？係都揾翻啲 GBA crew 啦。揾翻啲大陸人。哇！真係啊，地獄嚟㗎，飛嗰啲架機又臭，又污糟，隨地屙，冇禮貌又冇禮貌，又唔聽你講，叫你撳安全帶佢又唔扣，仲要行來行去喺度攞嘢。一言不合就打起上嚟喺飛機度。上次又有一單啦。
喺機艙裏邊。成日發生嘅呢啲。咧上個禮拜有冇睇新聞啊？話有個杯麵錄到個乘客喺度投訴啊又。其實我哋又冇錯嘅喎，已經做足嘅咯喎。個細路仔喺張凳度跳，咁咧就搞到咧後邊嗰個餐盤咧就震，跟住咧將個杯麵咧就倒落嚟。嗰個乘客咧就話我哋叫佢去洗手間用凍水沖洗咧，佢好唔 like。跟住咧就拍片就投訴。投訴咩？話我哋處理不當咯，但係其實呢個係我哋學嘅急救程序，就係用凍水沖洗咯。一定係凍水沖㗎，因為你淥親咧，一定要用凍水沖㗎。呢啲又係麻煩嘅，因為香港人好麻煩有時候。前邊嗰個個細路仔跳咁佢其實真係問佢咁你想點啊？咁你係咪要落保？係咪要報警啊？我哋只能再做呢啲嘅啫。咪咯。明唔明啊？咁佢想點咧？真係。係啊。人哋叫你即刻沖急救嚟㗎嘛？呢啲咁你唔做咁想點？但係你咁樣喺度拍片喺度話我哋咁樣。咁即係佢都唔係好傷啫，如果咁講，仲能夠拍片，咁佢即係唔係好傷啦，係咪？咁咧就去咗唔追究影到條片咧，就影到我哋同事咧就話唔好意思啊，麻煩你唔好拍片啊。咁其實呢啲係正常嘅喎。咁佢拍邊個？可以唔拍細路仔？咪就係衰格咯。真係變態。香港亦都有好多呢啲麻煩。咁其實佢真係想點咧？人哋叫你急救即刻要衝入去洗手間去沖係啱嘅喎。係啊，唔通我揸住隻手同佢沖？咪咯，我哋都搬啲水出嚟同你沖啊？點可能啊？你梗係要水即刻去沖啦。逢親錄到我哋第一個 procedure 就係沖凍水沖10分鐘。沖泡，跟住浸住佢泡，跟住做咩？沖泡脫啊！脫啊！即刻除咗佢，即係你哋要沖咗水先除喎。係啊，要除咗啲戒指先嘅，即係如果有首飾要除。即係褲啊嗰啲咧要除，但係你要沖咗水先好脫除，如果唔係你甩晒啲皮啊會。我上次咪係咯，我淥親咪係咯，我冇沖啊嘛。你老豆仲俾啲油我，真係火上加油，真陰公。呢個傷口永遠記得係你。正常嚟講咧，淥到咧第一時間咧就係除咗啲首飾佢，如果你手指有，跟住就用恆溫水，即係普通凍水啦，即係水喉水，就沖到佢舒服為止，通常10分鐘嘅標準咁就已經係完㗎啦。你都唔知佢想點。你又唔係燒傷。溫出氣啊！係啊，溫出氣。揾前面嗰一兜油出氣。係咯，佢話前面嘅細路仔個家長仲要講粗口。咁你冇話你出去咯？咁你咪報警咯，如果咁。咁一係揾警方處理嘅啫。我哋唔係我哋係職員，我哋係飛行服務員，我哋唔通打佢啊？係咪？我哋冇權力㗎嘛，只係協助㗎啫嘛。所以係咪好唔鋸咧？唔 like 咧？咁你問佢你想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其實咁我哋盡量啦，盡我哋嘅能力。唔想問你啦，我而家幫你報警。係咯，報警。直情唔使講，唔使問佢啊！報警佢話有麻煩喺度兩個想打交啊，分分鐘攞出嚟搞啲人命。嗰陣時係落咗降咗落嚟啊？定係？未啊，飛行途中，跟住條片就係上咗去唔知 Facebook 啊定係 IG。哇！佢咁快拍片，即係佢唔係好傷勢。咁跟住點啊？呢單嘢有冇再投訴啊？佢？唔知啊，公司通常呢啲處理都係由得佢唔理㗎啦。同埋佢應該有個部門處理嘅。係有個部門處理嘅，但係呢啲我哋唔會有任何責任。最多係我哋嗰陣時。你有冇打人？你哋？係咯，我哋通常咧呢啲阿姐阿哥嗰啲咧就會寫段 message 咯，即係有上載，即係當係一個 report 咯，一定有嘅。做咩？做教材啊？咁就算㗎啦。即係我哋個 Apps 咧寫篇嘢咁樣 send 過去佢哋 office， 即係話佢哋知有件咁嘅事發生咗咁就算。算啦，有啲人好嬲嘅。點解佢又唔係揾前嗰細路仔個老豆傾啊？都話佢哋講粗口咯。嗰個夠惡啊嘛。嗰個夠惡啊嘛。一個係潑辣，一個咧就夠惡。佢夠惡，咁你冇去解，冇揾啲職員出氣咯。係啊。咁㗎啦，啲人變態。即係個小朋友個父母係好惡人嚟嘅，爆粗口。落到隻手嗰個咧就唔鋸，就揾我哋啲職員出氣。即係根本都唔關啲職員事，你想啲職員點處理啫？係咪先？你呢啲佢冇得搞喎，你係報警。其實真係冇彩。即係只可以
即刻叫你去沖洗個傷口，希望冇事嘅啫。如果再嚴重，落機咪即刻入醫院咯，跟住就報埋警咯。咁呢啲警方喺地面度等你哋咯。黐線！咁其實我估到佢已經好小事啫，佢仲可以做到咁多嘢，根本就唔嚴重。玩嘢咯喺度，小事化大。有時啲人係好衰格。問到得為止，我話使唔使幫你報警？使唔使幫你報警？咁我就唔知啦，但係正常嚟講，我哋職員咧應該會同佢哋協輔助佢哋嘅啫。唔係你嗰班機啊？係啦，唔係我班機。應該會問嘅呢啲。如果你哋解決唔到件事，咪要報警咯。咪咯。咁肯定咁條友就嫌麻煩嘅啫，係咪先？一聽到報警，咁啊跟住就揾我哋出氣咯，跟住就放上網，就話我哋乜成日都係啦。生意，話人哋咩啫？人哋冇點樣對你，又唔係人哋又唔係職員錄親你，我仲好以為職員俾個杯麵佢就錄親佢啊！呢個原來前面嗰兜友跳。即係如果佢醒目啊，知道前面嗰個僆仔咁樣，即刻拎起個杯麵啦，唔好俾佢擠喺個盤度啦，擠喺個台度啦。蠢！通常我哋俾杯麵佢哋都話嗱，小心熱啊嚇，跟住倒瀉啊，真係接實我先至放手㗎。同埋每一次出杯麵，我最多只會出2個，一隻手揸住1個。咪咯。跟住咧下邊咧就黏住個膠盤咁樣出㗎。因為你如果用托盤，佢會跣㗎。好危險㗎！但係一定用托盤嘅，咁所以變咗咧就咁樣咯，一左一右咯，鉗住個杯麵。你唔好以為擺喺台面度，擺喺個托盤度咁樣拎啊，佢就射咗落去㗎啦。跟住咧就成個托盤放喺人哋張台度先，跟住先至再拎出嚟，俾人哋接實個杯麵先。我淨係遇過一個客，無啦啦同個太妹投訴，太妹搞唔掂，就叫我出去幫手。佢話：點解我哋唔可以食鴨舌啊？點解隔離嗰啲人可以食？佢哋戴晒手套嘅，就未打開個。跟住咧，我就話我哋呢度係唔可以食外來食物嘅。我話麻煩你收翻起佢先。如果你話有其他乘客係進食外來食物嘅話咧，我會巡查。多謝你嘅提點。咁究竟有冇啊？即係佢冇食嘅。見到有個細路仔食出邊嗰啲熱狗包，即係腸仔包嗰啲。跟住我話唔好意思麻煩你收翻埋啦，呢度唔可以進食外來食物，你落咗機先再食啦。咁佢聽唔聽你講？都聽。跟住我回頭翻去後邊嘅時候，經過佢個位，我都同佢講多謝你嘅提點，巡查完㗎啦，唔該晒。咁人哋咪鋸咯，明唔明啊？人哋落機都有同我講拜拜啊，即係做咗自己本分咯。規矩，哇大佬咁鹹事喎，打開成架機都就浸住啲滷水味啊！啲滷水，哇真係〜我見佢哋戴晒手套，好彩未開就個盒度兜嘢，準備開㗎啦，跟住佢哋執翻落個膠袋入邊咯。哇！成架飛機一陣味啫嘛。啲國內人係咁㗎啦，不過我都算叫聽你講㗎啦。到啦。好，謝謝。拎好啲手機啊，跌咗落地啊，袋住先。啱啱個叻仔哦，佢識褪後喎。